金咯，但係都仲要等半個鐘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Claire。咁大家見到我今日戴住呢個迪士尼嘅頭箍咧，就知道我哋今日嘅內容咧就一定同迪士尼有關噶啦。咁係冇錯嘅，事關我早前咧就去咗呢個加州迪士尼啦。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少少心得同埋攻略俾大家做翻個參考。咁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嘅內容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啦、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啲 friend 一齊嚟睇啦。咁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就會講3大 topic 嘅。第一樣嘢就係課金買佢個 Lightning Lane 咧係唔係一個智商稅，同埋係咪真係慳到時間呢？第二樣嘢咧就係嘢食嘅質素係點啊？貴唔貴？好唔好食？第三樣嘢就係買咗啲乜嘢嘅 merch， 總共全日落嚟使咗幾多錢呢？咁講第一部分之前咧，我要同大家講翻我哋嘅飛係幾多錢先嘅個價錢方面啦。咁我哋揀咗星期3去，咁 which is 係一個平日啦。平日嚟講咧，我哋就係一個 one day tier 1嘅 park hopper ticket。咁我哋就可以去晒2個樂園 ，include Disneyland Park 啦，同埋佢嘅 California Adventure 嘅。咁淨係齋張飛咧，咁就係199蚊美金。咁佢個 Lightning Lane Multi Pass 啦，我哋 on top of 嗰張飛咧就買咗呢樣嘢嘅，咁就要加多34蚊美金。咁即係總共咧成張飛咧就係233蚊美金嘅。咁我哋路線安排方面啊，首先我哋去嘅地方係邊個 park 咧？咁我哋就首先去咗 California Adventure 先嘅。咁樂園啦，佢就係8點鐘開門嘅。咁我哋本身預嘅 target 就係8點鐘去到啦。咁但係咧計劃有變，你知道啦，女仔化妝啊、着衫啊都需要多啲時間嘅。咁所以最尾咧，其實我哋係就8點半先入到去個樂園嘅。咁第一個我哋去嘅地方咧，咁就其實係去個 Carland 啊，因為 Carland 入邊有一個好出名嘅 ride 啦，叫做 Radiator Springs Racer。咁呢個 ride 咧超級好玩，但係咧佢就唔會包入個 Multi Pass 入邊嘅 package 啦。Which means 咧佢就係一個你要額外再課金，再去俾錢先可以 cut 個 line 去排隊入去玩嘅。咁我哋就冇咁樣做嘅，因為我哋已經買咗個 Multi Pass 啦，我哋就唔想再 on top of 個 Multi Pass 咧再去俾多。我唔記得咗幾多錢啦，再額外俾多啲錢去買佢個 Fast Pass on 呢個 specific ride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首先我哋嘅 strategy 就係去咗呢個先，咁我哋就可以avoid 早上或者之後嘅人流啦。咁輪候時間方面咧，其實大概我哋就係等咗30分鐘左右嘅啫。其實講緊真係半個鐘，佢寫就寫話要9個字啦，但係其實半個鐘好快就已經入到去玩㗎啦。我哋大概係9點3上車嘅。咁呢個 ride 咧，我會話真係我會俾5粒星嘅，係真係好好玩嘅。佢係你坐架車入邊啦，咁然之後咧，你會有啲 indoor 有啲嘢睇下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會有個 race 嘅，咁就係2架車鬥快嘅，咁佢就好得意嘅，又有室內又有室外又有劇情可以睇啦，同時間咧又有少少速度啊，有少少 up and down 就係咁樣嘅，咁所以我會話刺激啊同埋劇情方面咧，佢都係 balance 得好好，係一個非常之值得大家去玩嘅一個 ride 啦，所以唔怪之得佢要額外收錢，你先可以有個 fast pass 去玩，咁所以呢個咧我都會好建議大家如果唔想額外再課金去玩呢樣嘢嘅話咧，最好就係一早就去。咁我哋第一個 Lightning Lane咧，我哋就係拎咗 Spider-Man 嗰個 ride 嘅。咁 Spider-Man 個 ride 叫做 Web Slinger 啦。咁佢咧，我哋就一入到個樂園就已經撳咗噶啦。咁我哋就玩完 Carland 入邊嗰個 ride 咧，我哋就行過去玩 Spider-Man 嗰個嘅。咁 Spider-Man 嗰個咧，反而咧我哋有呢個 Fast Pass 啊，都等咗半個鐘。咁佢嘅等候時間其實係同我哋上邊第一個玩嘅係差唔多嘅，有少少意外嘅。我哋冇諗到啊，我哋都拎咗課咗金咯喎，但係都仲要等半個鐘嘅。咁就係因為我哋等候嘅時間咧，見到佢有可能有少少故障。停咗一陣啊，即係成個 ride 停咗，全部人一齊喺度等嘅。咁所以我哋搞咗一陣啦，係去到11點鐘我哋先玩到嘅。咁呢個 ride 咧係其實我覺得係好特別啦，佢嘅互動性都好強嘅。你係真係可以扮好似係 Spider-Man 咁樣射出去啲 web 啦，跟住去打一啲怪獸啊，打一啲 monster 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佢個互動性都非常之強啦。咁就一架車咁大家一齊就招咁樣啦。咁就最好咧，我覺得咧呢樣嘢咧，2隻手玩咧會高分啲嘅。佢係計分嘅，佢係一個計分嘅遊戲嚟嘅。我一開始咧拎住個 cam 啦，我想一路影一路玩啦，搞到我勁低分咯。隔離我啲 friend 咧2隻手一齊嚟咧，咁就高分好多。咁所以我會俾總共呢個 ride 我會俾4粒星啦，因為佢個互動性好強啦。但係我覺得佢偏短嘅，唔係一個非常之耐時間，即係一個好快就玩完嘅 ride 啦。同埋你玩呢個嘅時間咧，都唔算話太長，可能就係重複咗3-4次咁就完咗啦。
咁同埋加上我好低分啦，所以我唔會俾5粒星呢個 ride。下次如果有機會再去玩呢，我會想復場嘅，我會想高分啲嘅。係啦，咁玩完呢個之後呢，我哋就行咗去隔離嗰個玩 Guardians of Galaxy Missions Outbreak 啦。咁呢個呢，我哋就冇拎到個 Lightning Link 嘅，因為我哋用咗個 pass 咧去拎另一個 ride 嘅。咁我哋就諗住排隊去玩呢個啦，咁因為好近啊嘛。咁我哋就咧大概排咗成9個字嘅呢個，因為45分鐘左右，因為我哋冇用到個 Fast Pass 啦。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跳樓機嚟嘅，唔知大家有冇去過 Disney Sea 啦，或者巴黎嘅迪士尼啦。咁佢哋有個 Tower of Terror、Tower of Horror 定唔知乜嘢啦，即係反正咧佢就係一個室內少少嘅一個跳樓機，佢會 zoom，我希望我形容得好好啦。咁呢個 ride 咧其實係我最中意嘅一個 ride 嚟嘅，因為佢好刺激啦，我覺得。咁我好中意一啲刺激嘅 ride 嘅，咁所以咧呢個其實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啦。同埋咧佢同 Disney Sea 佢有少少唔同，就係佢多啲劇情㗎，因為佢多啲 Guardians of Galaxy 嘅人出現啦。咁同埋咧佢有個劇情就係講緊話佢哋要救啲人出嚟啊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就不斷就去播啲劇情啦，跟住令到你分咗心，唔記得咗自己喺一個跳樓機入邊，然之後失驚無神咧 out of nowhere 就 zoom 咁就放你落去噶啦。同埋我爭啲都已經唔記得咗咧，係會升到最高啦，然後你係會見到室外啦，你會見到出邊嘅嘢啦，跟住佢幫你影張相啦，跟住再放翻你落嚟最低咁樣嘅。咁我玩呢個 ride 嘅時候咧，我係玩得好投入噶，我係全程都係舉高雙手玩嘅。咁所以你最尾出嚟張相咧，就會見到我已經係舉高雙手，勁興奮個樣。我會俾6粒星，因為我超級中意呢啲嘢。咁之後咧就講翻我哋上一個，即係我哋拎上一個 ride 嘅時候，我哋咪話我哋拎咗另一個 Lightning Link 係話諗住玩第2樣嘢嘅。咁我哋就拎咗超人特工隊嘅過山車嘅 Lightning Link 啦。但係點知咧，我哋行到過去嘅時候咧，個過山車就閂咗，因為咧佢就話有故障，咁就唔可以玩住啦。咁我哋就走去問啲工作人員啦，咁點算啊？我哋拎咗個 Lightning Link 喎，又唔可以拎下一張喎。跟住佢就同我哋講話咧，因為呢個情況底下啦，咁我哋張 pass 咧就會變咗做一張任用嘅 pass，which is 咧我哋可以去其他嘅 ride 啦都可以用嘅呢張 pass 嘅，咁亦都冇時間限制。咁但係咧就係啲要額外課金嘅就唔可以用啦，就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嗰個Carling 嗰個 Radiator of Springs Racer 嗰個咧就唔可以用噶啦，咁只可以用啲我哋本身個 package 入邊包嘅 ride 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張 pass 走入去玩，咁就冇咩限制嘅。咁其實係幾好嘅，但係我哋就係想玩佢個過山車啊嘛。咁我哋見到佢故障喎，咁我哋就行咗去附近玩我哋第4個 ride 啦，which is 咧佢睇落就係一個摩天輪，但係咧佢有2個 option 可以俾你揀嘅喎。第一個咧就係一個 swinging， 另一個咧就係 non-swinging。咁我哋就睇下咩係 swinging 啦，未試過玩 swinging 嘅一個摩天輪啊嘛。咁我哋就去咗排隊玩呢個 swinging 嘅摩天輪啦。咁嗰度其實咧成個 area 啦都叫做 Pixar Pier， 係超級靚嘅，同埋超級有氣氛啊！全部嘢都係 Pixar 嘅動畫片嘅。咁例如可能超人特工隊啊，同埋隔離都有啲其他嘢嘅。我記得係有 Toy Story Midway Mania 啦，同埋有 Inside Out 嘅 ride。不過咧就係2個都冇開。我超唔開心，我去 Disney Sea 嘅時候咧，都已經冇玩到 Toy Story 啦。我嚟到勁想玩 Toy Story 啦，但係都係冇開嘅。咁如果佢有開嘅話，記得大家都要去玩埋啦，因為我好想知其實係玩啲乜嘢嘅。聽落好似係好好評價，同埋好多人都話好好玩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去玩一個會喐嘅摩天輪。咁就等咗 around 20分鐘啦。咁然之後咧，我會話呢個摩天輪咧個驚嚇程度咧係俾足4粒星，或者甚至乎5粒星嘅。佢冇任何安全帶，你就坐上去，好似平時嘅摩天輪咁樣啦。不過咧，佢個出邊啊就會好似有少少你去啲 safari 咁樣，好似一個籠咁韞住你，同普通你啲玻璃門嘅摩天輪好唔同啊。咁咧，佢會 swing 嘅就係佢會咁樣 swing 咯，佢會一路喐一路咁樣 swing，跟住升到好高嘅時候咁樣 swing 落去。我覺得個感覺直情係似海盜船噶啦，已經係媲美海盜船嘅 level，which is 但係你冇任何嘅安全措施，冇嘢攬住自己，但係就 swing 得好勁嘅。隔離我見到係有嘔吐袋俾大家添嘅，所以如果食飽飯千祈唔好玩呢個，係有啲震驚嘅，因為我覺得好似冇咩安全感啊呢個。
咁我哋就玩完呢個之後咧，就肚餓啦，咁就去咗隔離 San Francisco 個 Plaza 入邊咧，咁就揾咗嘢食。咁陣間會講食咗啲乜嘢嘅。咁喺度食飯嘅同時，我哋都係等緊個過山車開返嘅。其實我哋係好想玩個過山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嗰度撳定下一張 link 啦，咁同時間咧就等翻個過山車開翻嘅時候咧，去到3:3左右啦，個過山車就開翻，即刻用個任用嘅 pass 咧去玩個過山車，咁係基本上係直行入去噶啦，已經唔使等噶啦，直行入去就已經有得上去，大概5分鐘嘅過程。咁就已經有得玩㗎啦。咁但係呢個過山車咧，我會話咧就有少少普通啦，比較快就完咗啦，亦都唔會話太刺激嘅。但係佢個 theme 咧就係講緊超人特工隊，但係我都幾中意個 theme 嘅，所以大概我會俾3粒星嘅程度俾佢嘅。突然之間發現講咗咁耐咧，都只係講到嗰一日嘅3.3同埋第5個 ride 咋。咁之後落嚟咧，我下一集咧就會繼續講埋剩低落嚟嘅時間點樣玩足晒所有嘢，14個鐘玩盡11個 ride，同埋咧使咗幾多錢嗰啲內容嘅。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啲朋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哋下集再見。